今集嘅投稿全部都係源自於同一位台灣嘅台友嘅，無論係佢定係佢屋企人都好中意登山同埋露營呢兩個活動。如果係你哋遇到佢遇到嘅嘢，又會點呢？歡迎嚟到90電台，越講越有。大家好，我係安祖啊。今日我哋就要嚟講關於露營嘅故事啦。呢個係我大學時候參加登山社嘅往事。我哋一隊8個人，4頂雙人帳篷，約好咗去深山嘅野營地度過夜。紮營嘅時候，一切都正常噶。山區嘅天氣好好，我哋起咗營火，飲酒傾偈，直到深夜先至大家各自返去帳篷度休息。我同學長瞓埋同一頂帳篷。去到半夜，我就被一股寒意凍醒咗啦，感覺呢個帳篷入邊變得非常之潮濕。我本來仲想繼續瞓噶，但係我隱隱約約聽到出邊傳嚟咦咦嘅規律聲，嗰個聲就好似有人喺度蕩緊嗰啲好老舊嘅秋千咁樣。呢個時候，學長都醒咗。我哋大家彼此咁望咗眼，就覺得好奇怪。呢個荒山野嶺邊度嚟秋千啊？而呢一個聲一直咁持續不斷。嗰陣時，我哋兩個越聽越驚。我鼓起咗勇氣，將嗰個帳篷嘅拉鏈拉開咗少少，想睇睇聲音嘅來源。借住出邊嗰啲月光，我見到喺我哋4頂帳篷圍成嘅圓圈中間，唔知道咩時候多咗一頂白色好舊嘅帆布帳篷，而嗰啲咦聲就係喺呢一個帳篷入邊傳出嚟嘅，就好似有人喺入邊唔知搖緊啲乜嘢咁。我嚇到，即刻將個拉鏈拉翻上去，跟住就同學長講話出邊到底發生咗啲咩事。我哋兩個都唔敢再望住出邊，我哋兩個真係黐得好埋，唔知咩時候就一齊瞓着咗啦。到第二日天蒙蒙光，嗰啲聲都停晒，我哋兩個就慢慢將個拉鏈拉開，諗住行出帳篷。呢個時候我哋發現中間嗰個空地係乜嘢都冇噶，淨係得嗰啲濕濕地嘅草皮。咁我哋兩個鬆咗啖氣，以為係咪琴日飲咗酒有錯覺啦？但係當我哋執嘢準備走嘅時候，發現原本空地嘅中間有4個位俾人壓得好平整，就好似有帳篷嘅釘長期喺嗰度駐紮留低嘅痕跡。呢一個係我啱啱出社會嘅事啦。嗰陣時嘅我啱啱入咗第一間公司。過咗半年左右啦，公司就舉辦咗團隊活動，票選結果係去一個知名嘅露營區包場。咁嗰一晚，大家就圍住個營火玩好多團隊遊戲嘅，咁可以話氣氛非常之熱絡啦。有好多原本冇乜點交集嘅同事喺嗰一晚關係都好咗好多。其中有個同事小陳，佢就攞咗佢新買嘅復古風格露營鏡，就掛咗喺棵樹上面。佢話咩？咁樣可以增加啲情調。而呢一塊鏡呢，係正正咁樣對住嗰一團營火嘅。咁玩咗一半啦，我就去洗手間，翻嚟嘅時候就唔經意咁睄一睄塊鏡。呢個時候我就喐唔到啦。我見到塊鏡入邊反映出嚟嘅，依然都係營地，依然都係營火，以及都係嗰班同事，但係鏡入邊嘅嗰堆營火顏色係唔啱噶，而係青綠色。嗰陣時我成個頭皮發麻，而鏡入邊嗰一班圍住營火嘅同事，個個都冇表情，而且面色慘白，雙眼可以話係無神咁樣望住前面嗰個營火，喐都唔喐。咁我梗係即刻回頭睇睇咩事啦。發現大家都仲喺度笑飲酒燒烤而營火都好正常。但係我再望望塊鏡，塊鏡都係嗰個好詭異嘅畫面。我嚇到即刻走去揾小陳，咪話俾佢聽發生咩事，話佢塊鏡有問題咯。
佢行咗過去睇咗睇，就話冇啊，要咩事啊？咪就係塊鏡有啲污糟，反射光線造成錯覺啊嘛。跟住佢就是但咁樣將塊鏡攞咗落嚟，塞翻落個袋度啦。嗰一晚之後就冇再發生過奇怪嘅事啦。但係喺活動結束之後嘅1個星期，嗰陣時參加露營嘅同事，包括我，大家都接二連三咁開始發高燒，成間公司可以話病咗好一排，連醫生都唔知點解會病。而我心入邊隱隱約約知道發生啲乜嘢事，鏡入邊嗰一團青綠色嘅火，到而家都好清晰咁樣喺我腦海入邊。呢一件事係發生我上大學嘅時候，嗰陣時嘅男仔你都知噶啦，肯定係血氣方剛死要面嘅，所以我就同朋友2個人挑戰一條鮮為人知嘅古道，預計咧徒步行3日2夜左右嘅。咁第一日天氣突然之間就驟變，起晒霧，嗰啲霧可以話係真係密到伸手不見五指，能見度係極低，我哋基本上係睇唔到對方嘅，連導航設備都受到干擾，信號都係斷斷續續。咁我哋咪憑住感覺同埋好模糊嘅路徑向前行咯，希望可以揾到預定紮營嘅平台。但係行咗好耐，周圍嘅景物似乎一直喺度重複，因為嗰度有一棵非常之奇形怪狀嘅枯木，我哋好似已經經過咗3次啦。呢個時候我朋友就話：我哋係咪一直喺度兜圈啊？天色越嚟越暗，但係啲霧完全冇散去嘅意思。就喺我哋2個幾乎達到絕望嘅頂峰嘅時候，終於喺前面霧入邊見到一個模糊嘅人影，好似係另外一個登山客嚟嘅。我哋就好似捉到浮木咁樣，係咁叫住佢。我哋話：唔好意思啊，我哋好似蕩失咗路啊！唔該，你知唔知道嗰個營地點行啊？嗰個人影係冇回頭嘅，佢淨係舉隻手指一個方向，跟住就向前走啦。接下落嚟就消失埋添。嗰陣時嘅我哋都理唔到咁多，因為實在太驚啦。所以我同我朋友就向住嗰個方向係咁前進，行咗冇幾耐，我哋發現啲霧突然之間變薄咗，再向前行咗冇幾耐，就真係揾到一個好細塊嘅營地嘅平台。咁我哋梗係好開心，就快啲諗住紮營啦。我哋一路紮營，仲一路喺度講話，哇！真係好多謝啱啱嗰個登山客啊！如果唔係啊，真係揾唔到路就唔知點算啊！準備好晒所有嘢之後，我同我個朋友都決定咗早早瞓覺，聽日咧早啲起身就繼續出發。咁到咗第2日嘅朝早，我哋就發現霧都散晒啦，就將營地整理乾淨，執好晒嘢就繼續出發。點知就係呢個營地嘅邊緣，亦都係琴日嗰個人指路嘅方向，發現咗一個警告牌，佢上面寫住話：此為崩壁危險區域，嚴禁進入。而呢一個警告牌嘅隔籬，係好明顯有一條好似有人滑落嘅一條泥土坡。我哋琴日見到嘅到底係人定係咩啊？我哋家族一大班人就去咗山上面嘅度假區嗰度度假啦。一到夜晚，啲長輩就開始沖茶傾偈，而我哋後生嗰一輩呢，就喺嗰度玩下啲咩桌遊咁樣啦。大概夜晚11點幾，營區嘅燈大部分都熄晒，所以話非常之安靜嘅。呢個時候，我哋就隱隱約約聽到有一班細路仔喺度唱嗰個聲，嗰啲聲呢就好輕，但係旋律係好古老，唔係好似而家我哋成日聽到嘅兒歌或者係流行歌。佢好似係嗰種幾十年前嘅老童謠，但係聽唔清楚啲歌詞係乜嘢嚟嘅。呢個時候，我表弟就講啦：搞錯啊，咁夜邊一戶細路仔仲唔瞓啊？起初我哋大家都不以為意嘅，但係嗰啲歌聲就不斷咁樣持續嘅，而且感覺離我哋越嚟越近，就好似有人喺我哋嗰啲帳篷隔籬嘅嗰一塊冇人住宅空地上面唱緊歌咁。但係我哋隱隱約約就聽到嗰啲歌聲明明就喺嗰個方位度傳過嚟嘅。咁好奇心驅使之下，比較大膽嘅後生嗰輩就攞住手電筒行咗過去睇睇啦，就發現嗰個空地上面真係一個人都冇。但係一行近，你好明顯可以感覺到係凍啲嘅，而且嗰啲歌聲係會停㗎。我哋就覺得好無聊，轉身又想翻返去個帳篷啦。一轉身，嗰個聲音又響啦。我哋再一次回頭，嗰個空地依然係一個人都冇。我哋如此咁來來回回反覆咗幾次，
嗰陣時大家都好驚，就即刻走咗返去個帳篷，拉晒拉鏈。呢個時候，嗰啲歌聲又喺度響啦，又喺度唱咗10幾分鐘之後，先至慢慢消失。到咗第二日朝早，我哋就問個管理員，隔籬嗰塊空地點解冇人紮營？當個管理員聽我哋咁講之後，佢嘆咗啖氣就話：以前嗰個位係營區嘅沙坑嚟㗎，俾細路仔玩。大概10幾年前啦，有個女仔喺嗰度玩，發生咗意外就走咗，所以後來就填平咗。但係偶然都會有人話夜晚聽到有細路仔喺度唱歌嘅。我哋幾個人聽完之後咩都冇講，但係都深知琴日到底遇咗啲乜嘢啦。同一班死黨 total 6個就去咗某個湖嘅湖邊嗰度野營，嗰個地方好偏遠，行咗成日啊先至行到。我非常之肯定，絕對淨係得我哋6個。嗰一日夜晚，我哋3頂帳篷就紮喺湖邊嘅草地隔籬啦。講真，星空真係好靚，但係氣溫驟降得好快。我哋就逼喺其中一個最大嘅帳篷入邊傾偈啊、打牌啊、飲酒。6個人可以話係塞爆咗成個帳篷。後來因為實在太攰太眼瞓，大家就決定不如逼喺呢一頂帳篷入邊瞓啦，起碼暖啲啊嘛。咁大家就你答我，我答你，咁樣就瞓低啦。雖然逼，但係因為實在太攰，所以我哋好快就瞓着。到半夜，我係俾人凍醒噶，我感覺腳底嗰度特別通風，我下意識就覺得應該係帳篷嗰個門冇拉好，所以我就迷迷糊糊咁樣坐咗起身，諗住伸手去將個拉鏈拉上去啦。而有露營嘅人可能會知道，有啲帳篷咧係有氣窗嘅，嗰陣時月光就喺嗰個氣窗嗰度透咗過嚟啦。我依稀咁見到，點解我腳嗰邊嘅方位有其他人嘅輪廓嘅？連我自己總共應該係6個人噶，但係我而家見到包括我自己，點解有7個睡袋嘅？嗰一刻我瞬間清醒，背脊發涼，我唔敢講任何嘢。我再一次咁樣數到底有幾多個人，我相信我自己冇數錯，係7個，多咗個出嚟，而多出嚟嘅嗰一個我唔識嘅睡袋，好安靜咁瞓喺我哋正中間。我嚇到唔敢唞氣，我喐都唔敢喐，我就咁樣望住多出嚟嗰個睡袋，直到個天開始有少少光，我望咗成晚嘅睡袋就唔見咗，佢好似從來都冇存在過咁樣。我到而家始終都唔敢問另外嗰5個人，嗰一晚覺唔覺得特別逼啊？呢一個係我父親後生時候嘅經歷，佢哋一隊3個人要去深山入邊做調查，一定要露營過夜。佢哋就揾到一處比較廢棄嘅公寮去紮營，雖然舊啊舊咗啲，但係起碼都可以遮風避雨啊。喺夜晚，山區可以話一片死寂，淨係得風聲嘅啫。咁父親嗰陣時呢，就係守第一輪嘢嘅，佢攞住手電筒例行性咁樣巡查，照下睇睇四周，睇會唔會有啲乜嘢啦。就喺電筒掃過嗰個遠處嘅森林嘅時候，佢好似見到有一個人影一閃而過，佢就將嗰個電筒定格住喺佢消失嘅方向。佢好仔細咁樣睇，但係乜都睇唔到。嗰陣時佢以為自己係錯覺，正當佢想移開嘅手電筒嘅時候，奇怪嘅嘢就發生啦。佢電筒嘅光線竟然從遠處反射返嚟，就好似有人攞住手電筒企喺佢對面，向住佢塊面咁照。聽佢講，嗰一道光好殘眼，令到佢擘唔開眼，佢只可以耷低個頭熄咗個電筒。就喺佢熄咗嘅嗰一瞬間，真係好黑好靜，佢心跳非常之快，因為佢知道荒山野嶺冇可能會有人攞住個手電筒照住佢，仲要嗰個位置佢啱啱望見係一個人都冇嘅。喺黑暗之中，佢等咗幾分鐘，乜嘢動靜都冇，佢鼓起咗勇氣，再次打開咗個電筒，照住嗰個方向，而手電筒嘅光速所及之處，乜都冇。喺佢稍微鬆一口氣嘅瞬間，喺嗰個位
又有人攞住電筒照住佢，就好似佢一直喺度等緊我老豆再一次照住佢咁樣。我老豆話當時嘅佢頭皮發麻，連滾帶爬咁樣爬翻去嗰個廢棄公寮，拍醒嗰啲同伴。3個人攞住開山刀同埋所有嘅手電筒，大家都唔敢瞓，備戰到天光。但係乜嘢事都冇發生。嗰陣時佢哋3個好擔心，會唔會係有人想謀財害命，又或者會唔會係佢哋撞破咗一啲佢哋唔應該撞破嘅嘢？但係事隔咁多年之後，我老豆回想起嗰個一閃而過嘅人影嘅速度，同埋嗰2個燈光，佢更加係覺得好似有啲乜嘢喺度學緊佢嘅一舉一動。所以有好多老一輩都講嘅，爬山嘅時候真係要心存敬意啊，因為你唔知道你遇到嘅到底係乜嘢。下次早啲到啊！